大家好，疫後世界大家由營養學開始留意到中醫食療，咁我最近上緊堂，喺度戴定個頭盔先。如果有咩修正，歡迎在評論區留言更正一下。事不宜遲，我哋開始。首先，中醫最緊要睇體質食嘢，唔係人哋食乜你就跟住食。等我用最貼地嘅方式話俾大家知點分自己係寒底定熱底，應該飲咩湯，食咩嘢先啱。你係寒底定熱底？搞清楚先好食。中醫將體質分做怕凍型同怕熱型，調理方法完全唔同㗎。怕凍型，寒底，手腳冰冷，夏天都要着外套。呢種人陽氣唔夠，要飲暖身嘅湯。桂枝生薑紅棗湯就好似人體暖包咁，專治怕凍，手腳冰涼。但記住啦，飲到身體暖反，唔怕凍就要停，補過頭反而唔好。蜀附子乾薑湯、四逆湯，呢個好勁，古人用嚟救命㗎，專俾啲凍到全身震、心跳好慢嘅人。但附子有毒，一定要煲足2個鐘，而且孕婦、飲到流量多嘅人千祈唔好飲。怕熱型，熱底，口苦、便秘、面油頭油，呢種人體內好熱氣，要飲清熱解毒嘅湯。白花蛇舌草黨參湯，清熱好犀利，但怕太寒傷胃，所以加黨參同蜜棗保護脾胃，適合口臭、便秘、小便黃嘅人。薏仁冬瓜湯，專治濕熱面油、頭皮油，成身黐立立唔舒服。但如果小腿水腫，冚落去個窿好耐先彈反起，咁就唔係濕熱，而係寒濕，要反轉頭飲附子湯。瞓唔好，可能係血虛或者脾胃差。現代人壓力大，失眠好常見，中醫話胃不和則臥不安，瞓唔好可能同消化有關。遠志龍齒酸棗湯，龍齒係古代動物化石，聽落好犀利咁，要煲足1個鐘，可以鎮定神經，適合容易醒、心慌嘅人。如果仲有貧血，可以加四物湯一齊飲。何首烏白術湯，如果你失眠係因為胃唔舒服，例如食飽瞓唔着，或者餓到瞓唔着，呢個湯可以幫你調理脾胃。長期失眠嘅人要慢慢補，唔可以靠安眠藥。咳嗽、鼻敏感，要養肺啊。乾咳嗽、喉嚨痕肺燥型，食煙、熬夜嘅人容易肺燥，可以飲枇杷葉南杏湯，潤肺止咳，加啲冰糖仲好飲。但如果喉嚨痛、有黃痰，咁就係熱嗨，要清熱先得。鼻敏感，一吹冷風就發作，呢個係肺氣虛，可以飲黃芪白芷辛夷花湯，補肺氣，減少打乞嚏。但如果係鼻竇炎，鼻涕黃綠色，有臭味，就唔可以飲呢個，要清熱解毒先。中醫食療嘅關鍵原則：一，唔係所有寒涼嘢都可以亂食，例如綠豆湯好寒，如果你本身手腳凍，飲完仲衰，可以加啲黨參或者紅棗平衡下。二，水腫分2種，冚落去軟淋淋，好耐先彈反起就係寒濕水腫，所以飲附子湯。冚落去實淨，好快彈反起就係濕熱水腫，所以飲薏仁冬瓜湯。最後提提你，食療雖然溫和，但食錯一樣會出事。如果你唔肯定自己咩體質，最好先揾中醫把脈確認，唔好自己亂補。